今日開張，睇下華哥準備菜。搞俾你啊，華哥今日。腰蒸佬嘅白切鵝，炆鴨仔，都有嗱，炆鵝啦，鴨仔啊，白切鵝嚟嘅喺度出嚟。腰蒸鵝流晒口水。嗰次又呢個俾你係啲鴨仔嚟㗎。鴨仔嘅，好。水鴨大鑊，你使唔使做啊，大佬？係嘅。係啊，快啲嚟啲。試打腰蒸鵝今日。係啊，腰蒸白切鵝啊，一個腰蒸啊，咁啊睇落去蒸就得啦，大概蒸40分鐘，咁啊搞掂啦。今日嘅都好多位多啊，好多朋友過嚟啊，今日嘅有呢個有40個朋友啊，咁啊都係食腰蒸鵝、白切鵝，咁啊有啲係食騸雞啊，咁啊今日嘅都好過癮㗎。即集潤亮啊！西瓜收節日爆棚嗰個腰蒸鵝啊！歡迎各位過嚟預訂啦！好，7樓。呢個蒸鴨啊？蒸鴨啲，蒸鴨，快啲蒸鴨。蒸鴨仔。呢啲啊，靚嘅啊，好嘢啊啲旗好。做咩呢個鴨咁細嘅？我係未得住，係啊啲鴨仔啊，有啲細，呢個一般細千兜啊。幾多個月㗎？呢啲？呢啲嘅唔係好多個月嘅呢啲，不過係夠6升嘅，1000兜嚟嘅。啊！我哋煮嘅都煮咗，即係呢個係屬於係腰蒸鴨咯喎。呢啲係啊，就算大陸嘅都係啊。我兩個晚媽啲葡萄唔係咁樣啦。腰蒸鵝出啦！靚嘢啊！咁我諗，靚嘢啊！色澤純靚，味道一流嘅。飲緊啲等大家流下口水先啦。腰蒸鵝啊 ，OK。好唔好大哥？呢個鏡嘅。如果搞咩？洋辣椒啊！係啊，阿明哥話俾啲印啲洋辣椒嚟咧。係啊，陣啲粉絲話環境差，一玩整靚㗎啦，係啊，咁都執掂晒嘅。全部家常菜啊！問你流口水未？家常菜。
哦，得白切佬啊！嗱呢個白切佬啊，肯定會啦。食落白切佬呢，肯定食落啲非爾不漏啊！嗱你睇好細隻啦，咁啊細隻㗎，7斤幾10幾斤㗎。呢個肥數幾皮水？呢個肥到有都揾到做嘅。細約呢度啊？係即係肥有都要啊？呢度有幾皮睇個水啊？呢度啊呢度呢度1位、2位、3位、4位、5位。哦，5位睇啦。5位到。即係今日基本上滿咯喎。係啊，一般攞以8張都為主嘅，8張至10張。反正如果想食嘅要早啲打電話人哋啊，都係價定式嘅啊，價錢合理嗰隻啊。啊，仲有啊，唔係5位6位啊，同一隻啊，呢隻係清燉嘅，清燉得用苦瓜白豆嚟浸嘅，咁啊，大家佢過嚟陣先整住嚇，因為呢啲要整人啊呢啲，所以料蒸佬啊白切佬啲嘅要需要時間啦，所以就要預定啦，啊整晒，咁個你唔使等，如果嚟鼓你叫呢，除非有喺度，如果冇喺度呢，要等好耐有陣，起碼1個鐘啊。抽絲。你又想過嘢係咪？翻偷還租個絲。唔使偷啊！唔使偷話個叫嘅。偷絲唔使偷㗎啦。唔使偷話喎，咁偷到直接叫喎，大家3個月學到6千啫，5千啫，6千啫。又話沽幾手嘢係咪？一鋪翻身咧，係咪啲幾斤係咪？唔清啊！料蒸呢啲，10年嗰啲鬧嗰啲又料蒸我料蒸鬧，係咪大佬？嗱呢隻腳仔等佢，呢隻腳仔等佢嚟隻腳仔咁先啦。係嘛？知啦，係嘛？嗱呢啲嘅鴨仔係嘛？嗱你呢等佢唔實啫啲嘅，係嘛？喂，嗱比如咁咧，嗱呢隻嘅大佬。呢隻罐頭話我即係咁啦，一細一大啦，啱唔啱啊？即係燜起牛尾咯。就咁咗啦，嗱，你而家到你蒸得對你啊，嗱呢啲係肥大噶嘛，你呢啲咁收啦，係嘛？喂，大佬仔，你而家係咪啱啱食翻嘅？而家你魚鴨啊？魚鴨啊，唔係魚角先係魚鴨。魚鴨好嘅，你買魚鴨冇人所以佢真係。魚鴨係魚豬喎。過個切，嗰啲再手法做果汁，呢個真係嗰啲手法，即係切雞肉啊嗰啲手法做冇我果汁嘅嗰啲手法。喂，俾樣嘢你食下嚟，喂，嚟過嚟，嚟，油嘅嘛，放呢度。放喺度啊！多位晒先。